咁啊，以前有幾好睇聖經啊。咁啊，但係即係感恩啦嚇，咁就即係有人即係有師傅教嘅嚇，咁啊有師傅教，咁啊即係旁敲側擊啦，咁就俾我終於明白啊，原來即係聖經嘅竅門啊嚇，咁樣咧就所以咧，咁我發現咗個聖經竅門之後咧，我就知道咧，原來我哋人啊嗰個 cognition 認知能力嚇，即係我哋嗰個智慧發展嗰度咧，其實好多盲點㗎，即係唔好話個腦筋有盲點，即係其實眼有盲點，大家都知啦。其實我哋有一個位咧係睇唔到嘢嘅喎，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喎啊？其實我哋有個盲點喺我哋個眼裏邊，係我哋，但係我哋唔知嘅喎。但係點解我哋會揾唔到一個盲點嘅咧？因為我哋個大腦咧好叻嘅啊，佢會將咧另外嗰邊嘅咧重疊嗰邊咧就會冚咗佢嘅，所以你係睇唔到嘅。你要一個特別方法先發現咗你個眼嘅盲點嘅噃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智慧上面咧邏輯上咧都係有盲點嘅喎。咁智慧上嘅盲點喺邊度？你會察覺嘅咧，就係睇聖經啊！聖經大大隻字寫喺度咧，你係會好容易忽略咗嘅喎嚇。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留心啲睇咧，你就會發現聖經其實講緊另外一樣嘢嘅噃嚇。咁所以咧咁既然即係我哋咁有智慧啦，我哋算係有智慧嘅人，咁而家我哋又嚟試一試咯嚇。繼續講登山寶訓裏邊呢段説話。好出名嘅，好多人聽過㗎嚇。咁但係咧，有幾多人真係明嘅咧？嗱，咁就大家試一試咯嚇，運用下我哋嘅小智慧啊，睇唔睇得出嗰個盲點喺邊度咯？好，咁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嚇。你們是世上的鹽，鹽若失了味，怎能叫它再鹹呢？嗱，呢啲係主耶穌嘅説話嚟嘅喎。以後冇用，不過掉在外面，被人踐踏了。你們是世上的光，城造在山上是不能隱藏的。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是放在燈台上，就照亮一家的人。你們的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便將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好，盲點在哪裏？嗱，其實應該咁講啊。咁大家聽完之後咧，即係好好啊嚇，即係叫你做好人啊。咁就等啲人讚天上嘅父咁樣。呢個即係望落去就係咁樣啫，係咪嚇？咁其實裏邊有兩個盲點嘅。尋日我就諗住講一個，後來諗下瞓醒覺之後唔係喎，仲有另外一個要講咁所以咧分分鐘呢一段可能我要分兩次講啦即係雖然咁短咧，其實要分兩次講。如果唔係講唔清楚㗎唔係咧到時你又誤會咗咧，到時你又會以為冇嘢嘅聖經導人向善嘅啫，叫你做好人咁樣其實唔係咁簡單㗎。嗱咁亦都你自己可以自己慢慢即係揣摩喺聖經度睇一睇呢段説話，你睇你揾唔揾到個盲點咯嚇。其實咧就裏邊有好多地方都可以值得講嘅又係講幾個鐘頭咁我又唔講啦唔講咁多。不過咧就因為大家都係好 casual 咁樣睇一睇聖經，咁我就算係提點呢度咧提點兩樣嘢，咁希望等大家有個認識。嗱，我提點咗之後咧，下次可能我要再講得深入啲，我仲要再講得清楚啲因為我驚大家誤會啫好，咁咧裏邊咧有兩笪地方大家係要注意㗎因為咧如果你唔留意嗰度咧，你就誤會咗呢本即係呢段聖經佢個真正含義㗎噃。有一度咧就好容易睇嘅啫咁就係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便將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哇！呢樣嘢就點解唔係榮耀歸給你嘅咧？咁樣
嗱，比如舉個例子啊嚇，咁啊通常不過呢個可能已經慢慢變成一個習慣啦嚇。通常我哋做完運動咧，大家都多謝師傅嘅啊咁樣。咁其實咧就嗱，咁啊呢個係唯有即係可以話理所當然嘅。咁譬如話我以前去到師傅嗰度啊，咁啊師傅教咗你嘢，咁啊梗係你多謝師傅噶啦嚇，唔通多謝邊個啊？梗係多謝師傅啦，師傅教你噶嘛。咁但係呢度唔係喎，佢話叫你榮耀即係多謝天上嘅父喎。咁奇怪嘅。點解唔係我嘅咧？會去咗天父上面嘅咧？咁樣嚇。咁嗱呢度咧就對一啲冇少讀聖經嘅人咧就會覺得詫異啦。點樣？咁其實對一個冇信仰嘅人，亦都唔睇聖經嘅人，佢唔會將嗰個你嘅好行為即係獻給上天天上嘅父啊嘛。嗰個人點會知道佢應該要咁做咧？嗱呢個第一個疑點啦嚇。等下係咪咧？咁大家知道，咦原來唔係咁簡單嘅喎。你點樣去做到？做完之後咧，啲人唔讚你，會讚天父嘅。咁先至係厲害啊嘛。係啦，好啦，咁呢個第一個點。第二個點咧，又係唔係好顯然嘅喎。因為我時話盲點，即係話唔係咁容易睇得出嘅啦。就係咩咧？係啦，嗱呢度我讀出俾大家聽啊。你們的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英文可能會清楚少少，英文就用4個英文字就係咩咧 ？In the same way 係啦。點樣 in the same way 咧？係啦，因為咧呢個係連接前邊你係鹽係光就連接到下邊就話你哋個好行為嘅。咁其實大家都好容易啦嚇，鹽味同光其實代表就好行為咁但係咧。英文就 in the same way 中文就話也當這樣也當這樣。點樣也當這樣咧？呢樣要小心咯噃。其實呢度係一個兩邊嘅比喻嘅轉折點嚟噶有樣嘢咧要大家要小心有個盲點咧就係邊個將眼燈放喺燈台上邊？咁係你自己將你自己嘅好行為放喺燈台上邊啦，還是係另一個人將你個好行為放喺燈台上邊啦？因為咧，我哋好容易即係睇完之後咧，就用我哋平常嘅理解咧，就係話咁我只要將我個好行為做喺其他人面前就得噶啦，咁樣。其實呢段經文唔係咁講。呢段經文唔係呢個意思，唔好搞錯，唔係你自己將你嘅好行為放喺人面前，係邊一個將你嘅好行為放喺人面前呢？咁當然啦，梗係天父啦。哇！原來係我哋個大導演將我哋嘅好行為放喺人面前，咦？唔係自己將自己嘅好行為放喺人面前喎。嗱，呢度呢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分別啦，就係咩呢？唔係我自己諗住將我自己嘅好行為喺人哋面前表演，唔係做戲唔係做戲俾人睇，你唔好搞錯。反而係你不知不覺做咗個好行為，但係咧上帝將你做嗰個行為就擺咗上台，你係冇遇過有人知嘅。嗱，咁呢一種咧就係呢度所講嘅你們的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邊個將佢照在人前？你要記住係天父即係英文就話 in the same way let your light shine before others。即係意思即係話咧，有人會將你做咗嘅嘢，初頭你做嗰陣時候，你係唔知道人哋會知嘅，而人哋將佢擺咗上台即係間接咧。我時時講笑上帝又擺你上台啦。嗱，咁上帝睇得起你將你嗰台戲擺得上台俾人睇。咁樣就係呢度講嘅嘢啦。即係如果你即係處心積慮你知道我做呢個好行為咧就會有人知嘅咁樣。咁咧就呢個唔係問題我只係話呢度個經文咧就唔係話講呢一隻。嗱，咁就要睇呢兩種啦話。嗱，可能我講得太深奧不過我下次我再用另一個比喻再講，你容易啲明就係咩咧？即係主要係睇你嗰個動機如果個動機由你自發去做一個好行為
啊，咁然後咧人哋我話聽，我好肯定啊，通常啲人都係多謝你嘅啫。嗱，呢個係冇問題㗎，聖經冇話到呢樣嘢唔啱㗎喎啊，聖經都有咁講過㗎嚇，遲啲你會知㗎啦。而呢度講緊嗰個咧就係你做緊嗰時，你都係冇為意到呢個係要俾人知嘅行為，而係上帝擺你上台啊！呢一種就係呢度所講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兩種個 motivation 啊，即係究竟佢嗰個動機係咩咧？如果你個動機係出發自己啊，我好想做呢件好事，咁你做完之後人哋多謝你，係好㗎嚇，呢個係絕對係好事嚟㗎。咁呢個所謂我話 investment 啦嚇，呢個投資嘅話咧，你嘅回報咧就係你已經接受咗嗰個回報啦，因為我做咗啦嘛啊，咁人哋多謝你，咁你咪覺得開心咯。咁呢個做好多嗰啲義工啊，好多嘅人嘅心態都係用呢種諗法去做嘅。呢個係好事嚟㗎嚇，我唔係話呢個唔好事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因為你係你自己想做啊，人哋你做完之後人哋多謝你，咁就即係一出一入啦嚇，咁就平衡嘅嚇。嗱，另外一種係咩咧？就係原本我做呢件事咧，我都冇諗過係好係咪話做好心啊？即係我做咗啫啊，點解知係上帝擺上台啊？咁上帝擺咗上台咧，因為到嗰個人哋嘅讚賞咧，就好明顯你就知道，咦？唔關我事嘅喎，我都係自發咁做而冇諗過啊，即係俾人會讚嘅啊，就咁就你自己心知啦嚇。嗰個讚賞咧，其實唔係你嘅啊，個讚賞係天父嘅啊。嗱，呢一種咧就係呢度所講嘅啊。咁就喺遲啲咧嚇，聖經都會有講噶啦啊，就係話咧第一種嗰種咧就係嗰種人咧就已經攞咗佢個回報啦。係啦，攞咗個回報啊！咁你讚咗我啊，或者有陣時大家同學咧，即係好有心嘅，時時請我食飯嚇。咁啊，即係我多謝大家啦嚇，真係多謝嘅，真係好衷心啊！因為其實我再講埋第二句，你就知道點解我真係衷心多謝嚇，真係衷心多謝大家請我食飯。咁但係咧，其實我最開心咧就唔係你請我食飯嚇，我就想上帝請我食飯。我情願上帝請我食飯就多過你請我食飯，因為咧我做呢件事咧嚇，即係教大家太極好，做咩都好，其實我梗唔係想你請我食飯，你讚多我一句啦嚇。咁嗰啲嘢其實即係對我嚟講唔係最重要嘅咯嚇，反而就係因為我其實係憑心做嘅啫嚇，我冇諗過有人多謝我，不過我都知道有人會多謝我嘅，不過即係算啦，你叫我師傅，你即係你話帶我去食飯咁，我都會去食飯嚇，即係拒絕大家又唔係好幾好意思嘅嚇。但係咧，我最希望就係咩咧？就係我嘅好行為做咗之後咧，你唔係多謝我，你應該問一問，哇！阿 Man， 喂，你搞呢壇嘢都搞咗，我都唔知幾多年啦，有冇10年啊？有冇10年啊？可能有10年啦嚇。我冇數過，我連數都冇數過，你都知道我根本就唔在意啊。究竟我喺呢度做咗幾耐？但係有個好重要嘅就係話點解呢個人有咁樣嘅即係精神啊、力量啊嚇？咁你做嚟做乜嘢啊 Man 啊？你冇得益嘅噃啊！咁我都話即係你可以話間接上係冇得益嘅嚇。咁如果你問一個咁嘅問題咧，我都算感謝主噶啦，因為你起碼都知道，咦阿 Man 個動機係咩咧？究竟乜嘢驅使去做呢件事嘅咧？佢唔係做1、2年喎嚇，我冇數過啦，應該有10年啩嚇。咁阿摩可以做證人啦嚇。咁如果你發現，咦，原來阿 Man 有另一個 higher purpose 嘅嚇，咁樣嘅嚇，咁我就呢個就真正即係我達成呢段聖經嘅真正目的，係啦，即係話咧其實我都係重新做嘅啫嚇，即係上帝係俾咗即係fulfill 咗我2個願啦嚇，就係我係中意講聖經嘅，我係中意打太極嚇。佢又俾咗呢個機會我又可以教太極，又可以講聖經，哇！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嚇？因為咧，我越講得聖經多咧，咁我會越對聖經越了解我會越明白我哋個大導演喺我人生嘅當中咧，究竟佢要我學習啲咩嘢功課？每一次咧，我都係讚嘅咁所以咧，我情願讚上帝嗰餐飯咧，就多過讚你哋嗰餐飯，即係呢度講得清楚啲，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即係會諗多一步究
究竟阿 Man 點解會嘥咁嘅時間咧嚇？即係其實我好忙，好多嘢做噶嘛嚇。點解我會每個禮拜六都會咁樣做嘅咧？咁樣其實咧就其實我嘅得益咧係更大嘅嚇。咁我下次再講俾你聽，我有啲咩得益嚇？究竟乜嘢嘢令到我每個禮拜六都會用咁嘅時間嚟同大家一齊去練習嘅咧嚇？咁我以前解釋過啊，不過即係今次係錄低佢啦嚇。咁算係一個交代係啦。咁大家記住啦嚇。呢段嘅經文咧就唔係叫你扮出嚟俾人睇啊，唔係都得啊。咁呢段經文主要講嘅咧就係你唔覺意做咗然後上帝擺你上台，等人知道你做緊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咧我其實唔介意就默默無名喺度做呢啲咁嘅嘢嘅最緊要就係咩咧？唔覺意咧，上帝攞咗呢壇嘢出嚟咧，就擺咗上台，咁係人都知咁就榮耀歸俾上帝，就係咁簡單。好啦，咁如果你明白咧，就為你自己鼓掌起碼你明白呢段經文。咁下次咧，我再將呢段經文嘅再深一層嘅意思咧，再同大家分享。OK，下次再見，拜拜。